如果你個鼻哥流汗，就代表你個肺虛。汗有種好重要嘅功能，我哋叫做排出我哋嘅重金屬。盜汗呢，我哋叫做咩？我哋叫做陰虛。嗱，今一輯咧就同大家講下流汗同養生嘅關係。而家大熱天時咧，好多人都會流好多汗。嗱，其實流汗都分兩類嘅，一類就叫做主動流汗，一類咧就係被動流汗。你企喺個太陽底下，或者去入一個焗爐咁樣嘅房間，成身汗嗰啲係被動流汗。但如果你係主動咧去做下運動啊，打下波啊，跑下步，咁啊，然後嗰啲流嘅汗咧，我哋叫做主動流汗咧。咁我哋喺中醫裏邊咧，呢種汗咧叫動汗啊，唔喐唔成而流汗嗰啲汗咧叫靜汗。其實靜汗咧只係屬於表層嘅流汗，要主動流汗啊，嗰啲動汗咧先係叫做深層嘅流汗。啊，動汗係有一個靜汗嘅，所以好多人去做桑拿啊，搞到成身汗咧，其實嗰啲都係靜汗，唔係動汗。最好流汗咧就流翻啲動汗。嗱，我哋每人每日咧大概就流應該咧600至800個毫升嘅汗。流汗係好有益處嘅，因為我哋正常嚟講咧，流汗好似我哋身體嘅空調啊，調節我哋嘅體温。因為我哋嘅身體啊屬於恒温，永遠都保持大概36.5度嘅攝氏。咁如果身體過熱咧，個身體流啲汗出嚟咧，就可以令到你身體裏邊嘅熱量咧降低，維持翻嗰個恒温嘅狀態。所以你見到咧，如果你唔流汗咧，而身體過熱咧，我哋就出現一種症狀叫做發燒。所以好多人咧感冒發燒啊，如果出咗一身大汗咧，馬上就會退燒。所以汗係可以調節我哋嘅體温嘅。咁啊，流汗咧其實就係每個人都唔同。首先你發覺到咧，流汗嘅部位